又到點半嘅清庫存貨流時間啦。嗱，首先睇下呢串珠串吓，嗱呢串咧係一串白冰間咗啲黃翡嘅珠串啦吓，全長好長嘅吓，可以直接過頭嘅冰透細膩嘅一個種水，大家睇睇下，乾淨度好乾淨吓，但係佢黃翡咧佢就唔係滿色嘅黃翡，就會有少少飄花，睇睇整體咧效果上身效果都係比較乾淨。明亮嘅一個款式，大家放大落去大家吓，999一串，嗱好長嘅吓，佢唔係細細串嘅吓，非常之抵玩吓。如果做手串嘅話，可以做4串嘅手串或者3串嘅手串，睇你手有幾大啦吓。如果做手串嘅話咧，圍到幾多錢一串啊？先圍到200零蚊、300蚊都唔使吓。中意嘅嗱，你滴我啦。呢個咧係一個鑽石10分嘅鑽石戒指吓，鑽石唔係好得㗎，10分左右，18K 真金真鑽雙嵌吓。嗱，家下呢個客放大俾大家吓，1003蚊嘅價格，嗱10分嘅鑽石，嗱黑定2克嘅金，超抵玩吓。嗱，中意嘅嗱滴滴我啦吓。嗱，而家咧係未翻身吓，翻身咗之後咧9身啦。嗱，有中意嘅嗱檢樓啦。嗱，呢個咧係卡地亞滿天星嘅戒指啦吓。嗱，顏色係玫瑰金色嘅，圈口係13圈口吓。嗱，有啱圈口嘅，性價比非常之高吓。但係呢種咧係唔改圈口噶，改唔到圈口嘅。有啱圈口咧就唔怕買，嗱唔啱都冇辦法啦，因為佢唔可以改圈口嘅。嗱，上面全部都係鑽石吓，鑽石大概咧有幾十分嘅鑽石啊。嗱，有鑽石咧就唔會話同素圈一樣咁容易花啦吓。嗱，呢種咧滿天星啲人中意就中意佢唔容易花吓，中意噶嗱家下放大啦俾大家吓，好平嘅價格吓，2500蚊嘅價格。中意嘅滴滴我啦吓，呢啲都係比較重金嘅，重金重鑽嘅一個款式，中意嘅嗱冇錯噶啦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翡翠戒指嚟嘅話，係大蛋面嘅吓。嗱，呢個咧係個18K 黃嘅一個戒指啦吓，下邊未封底嘅，但係呢個蛋面咧就係唔係嗰種正經嘅翡翠啊，應該係 B 加 C 吓。嗱，兩邊呢啲就全部都係鑽石，嗱呢啲係以前個客人鑲嵌出嚟嘅，嗱佢自己都唔知呢個係 B 加 C 嚟嘅，嗱所以重金去鑲咗呢個戒指吓，嗱鑲金都鑲咗成2、3千蚊吓，要喺呢度嘅客放大落俾大家吓2200蚊吓，中意嘅滴滴我啦吓，淨係計個金計個鑽錢吓，呢大面免費送嘅，嗱平時我係攞翻去戴下即係裝飾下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金係好重嘅吓，嗱18K 黃嗰個款式戴起嚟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嗱中意嘅嗱檢落翻去啦，就係稱金計鑽噶吓，嗱大面係未收錢噶。嗱，呢條咧係條蜜蠟嘅手串啦吓，係無燒嘅蜜蠟吓，你睇好乾淨嘅，而且淡淡嘅鵝黃色。嗱，呢串手串吓，同樣係放大啦俾大家吓，300蚊咋，中意嘅滴滴我啦吓，一串蜜蠟佢係一個筒珠形嘅，中意蜜蠟嘅話，呢個咧同樣係非常之抵玩嘅吓，中意嘅嗱冇錯噶啦。嗱，呢對咧係一個大電米嘅白冰喎，哇！大家睇睇通透度吓，非常之通透乾淨，而且好飽滿吓。兩邊咧全部圍所有都係天然鑽石，哇！滿滿鑽石吓，單係鑲嵌埋呢啲去鑲都要4、5千蚊去鑲嵌噶。嗱，我哋即係呢度吓，同樣係放大啦俾大家吓，淨係賣個鑲嵌錢5500蚊一對。中意嘅嗱檢樓啦吓，呢對吓超級檢樓，人哋買咗萬幾蚊呢對耳環啦吓。後邊係未封底嘅吓，乾乾淨淨，冇任何封底，冇任何最光最色吓。有中意嘅嗱滴我啦吓，5500蚊超級抵玩嗰對耳釘吓，唔細對嘅吓，有中意白冰耳環，又中意大對啲嘅，呢對就檢樓啦吓。呢個咧係個大淡淡質地嘅佛宮啦吓，18K 玫瑰金嘅一個鑲嵌，上邊咧全部都係鑽石吓，後邊係咁嘅，又做咗個半包嘅一個設計。呢個佛宮咧種水就一般般吓，種水唔係話好靚，但係呢個勝在夠飽滿吓，睇睇，佢係一個質地嘅淡淡嘅質地，總係會比較粗少少啦吓，但係咧佢夠飽滿吓，粗少少有粗少少嘅價錢吓，放大啦俾大家，即係稱金賣鑽，佛宮全部唔計錢吓，1500蚊放攞出，中意嘅滴滴我啦。呢個咧就甜綠色嘅福瓜吓，福瓜好飽滿，脹卜卜肥嘟嘟嘅吓。大細咧大概係2個半手指位左右，唔算話好細個吓，正常嘅一個尺寸啦吓。大家睇睇，兩邊咧全部毫所有都係鑽石吓，滿滿都係鑽石，18K 真金真鑽嘅雙嵌，後邊咧係未封底嘅吓。呢個福瓜係好飽滿嘅，脹卜卜肥嘟嘟嘅。整體形態非常之靚吓，但係咧佢顏色就稍微淡一丟丟，係一個果綠色嘅。雖然佢顏色咧稍微淡少少吓，但係咧佢點都係會比白冰要強嘅吓。雖然佢顏色淡少少啦吓，但係佢一樣唔影響個上身佩戴嘅效果吓。上身效果一樣咁吸睛，一樣咁靚仔嘅。有中意嘅放大啦俾大家吓，3500蚊嘅價格中意嘅滴滴我啦吓，超級抵玩，3000零蚊真係抵玩到不得了吓。而家咧好難話收到咁又平又靚又正嘅一個福瓜啦，而且又咁飽滿吓。中意嘅平手叔點打啦啦。呢對咧係對高品質嘅平安扣耳環啦吓，18K 玫瑰金嘅鑲嵌，上邊咧全部都係微丁雙嘅一個鑽石吓。而且鑽石咧鑲到滿滿吓，全部都採用微丁鑲嗰個方法。上邊咧滿滿嘅鑽石吓，鑽石鑲得好豪華吓。上邊鑲滿滿嘅鑽石吓，鑽石都有幾十分噶。最緊要咧佢呢兩個平安扣嘅成色非常之靚，
大家睇下，而且呢度兩個皮講球脹卜卜肥嘟嘟嘅吓，佢係嗰種唔係嗰種薄腰腰嗰種，嗱好厚好肥吓，嗱而且大飄花，水頭中水真係非常之靚吓，有中意嘅嗱呢對耳環吓，同樣係放得落俾大家，好平嘅價吓，5800蚊吓，中意嘅嚟啲我啦吓，我哋之前放落價係6800蚊價吓，今日落咗樓下清庫存出5800蚊，嗱中意嘅嗱啲我啦。嗱呢個咧係個大圓擺吓，嗱半山半水嘅一個顏色啦吓，整片意境咧就好似藍天白雲同埋森林一樣吓，好有意境嘅一個款式。嗱呢個圓牌咧係賣到好貴嘅吓，但係玉姐呢度啦，全部都係二手嘅價出，所以非常之優惠嘅吓。嗱後邊係咁嘅，嗱呢度可以打開嚟嘅，係一個大天窗吓。嗱金咧呢塊底板咧稍微會薄少少，但係下邊啲金好實淨吓。嗱整體佩戴痕跡係比較輕微嘅吓，少少嘅佩戴痕跡，但係唔係好明顯。嗱真金真珠嘅雙嵌吓，做咗揀雙啦吓，佢呢個尺寸好大嘅吓。嗱呢個圓牌嘅直徑好大吓，卡33.85嘅一個直徑。非常之大件厚裝嘅吓，嗱做模擬鏈完全冇問題吓，有中意嘅嗱放大落俾大家，中意嘅滴我啦。嗱仲有一個藍寶石戒指吓，顏色係皇家藍嘅顏色，呢個顏色真係非常之濃郁，而且咧好閃啊！嗱18K 真金真雙係嘛，上邊咧全部滿滿都係鑽石吓，18K 做得好厚啊，你睇啲厚，超厚嘅18K 吓，金重好厚啊，金鑽都厚。真係重金重鑽嘅一個款式吓，我哋之前放落價咧係5500蚊價，嗱家下一樓再樓下放大落俾大家5002蚊放落出，嗱中意噶嗱啲我啦吓，呢個已經係清庫存放落價啦吓，中意噶嗱冇錯噶啦。嗱今日姐咧就放咗呢波大樓啦吓，嗱有中意嘅可以點關注啲我嘅喎，屋企有閒置嘅同樣可以聯繫玉姐出手嘅。